好開心，我都學咗好多嘢。咁嗱，你讀書會唔做啦？咁而家你做緊啲咩咧？都好大棚嘢喎，我見你都不斷請好多啲有名嘅老師嚟啊，又開班啊，同埋唔係一兩次喎，係一年嘅課程嘅喎。又有月費啊，有年費啊，總之就好正咯，我覺得。同埋可以因應每個人個彈性唔同啊，佢中意點樣就點樣咯。咁我都介紹啲朋友嚟 join 嘅。多謝。我覺得好好啊，好值得推廣。我喺冇搞讀書會之後咧，就要還債。咁啊嗰陣時就諗緊做啲咩好啦。咁啊識嗰啲做生意前輩，咁裏邊就有啲嘢叮醒咗我，冇再搞啦讀書會。咁之後我就搞一啲同 marketing 有關嘅嘢，就幫一啲老師去做 marketing。咁嗰陣時係做得幾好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搞讀書會啦，再加埋我以前免費幫人打工嘅時候，其實累積咗好多經驗。咁我變相我好快就摸索條路點樣做啦。咁做呢件事係揾到啲錢，亦都令到我還到負債。但係咧出現一個問題就係手停口停，即係因為做 marketing 咁，同埋我做好多啲 consultation 單對單咁樣，咁賣時間。咁我就開始覺得，咦呢條數我好似會瓶頸喎，做上去咁樣做得辛苦，同埋加埋其實唔係我好想做嘅嘢嚟嘅，即係揾到錢，但係唔係自己最想做嘅嘢。咁我就開始就即係諗緊啊，未來會想做啲咩咧？最想做啲咩？咁我諗翻，其實我最想做翻都係啲培訓嘅嘢喎，咁樣即係教育培訓。以前做開啊嘛，或者係好想做呢樣嘢。咁我就後來就建立咗 MasterWise 呢個平台。咁呢個平台就做嘅嘢類似嘅，但係我就唔係再收費去做一啲 marketing 嘢咯，而係包辦晒 marketing 啦，課程嗰個內容啦，包辦埋後期啊，所有嘅嘢啊，揾老師啊等等嘅工作，全部包辦晒。咁所以做嘅嘢係多咗好多嘅，揾呢個錢係唔容易嘅，但係對我嚟講意義會高啲咯。因為以前做 marketing，你俾到錢我，喂，其實你做啲乜嘢做得好唔好，我冇得理嘅。我亦都係咪同錢作對咧？會有呢個疑問嘅。咁可能嗰個導師我覺得冇料嘅，嗰個專家，但我俾好大嚿錢我喎，咁我點好咧？係啊，要開飯喎咁樣。咁我後來就即係冇辦法啦，都硬住頭皮幫佢做啦。咁自己做培訓就唔同啦，即係自己搞自己平台就係話你冇料冇辦法啦。你呢嚿嘢會爭啲喎，諗下點搞啦你咁話。你呢嚿嘢做喎，配唔配合到啊？配合唔到，唔好意思啦，過住啦咁樣，會咁樣啦。咁所以依家同我合作緊嘅有好多唔同嘅範疇嘅，例如有易經啦，中國易經啦。跟住有我哋嘅中國哲學啦，即係國學呢一類啦。跟住有一啲身心靈嘅嘢啦。投資界別，例如香港地產、英國地產呢啲嘢都有。咁好多唔同嘅範疇啊，甚至乎連手機拍片，好似興趣班嘅嘢咧，我哋都有。管理學又有。咁所以其實依家我呢個平台發展嘅趨勢係睇到係比較多元化。點解多元化咧？因為我覺得我以前學好多嘢嘅，即係嗰段時間睇書啊、上堂啊。我覺得人咧唔係淨係偏袒一邊嘅。你淨係偏袒，喂，我投資賺多啲錢，你個人好膚淺嘅，你會，你變得好鬼物質取向。我唔係想咁咯。危險啊！如果嗰塊唔掂，咪好弊。都係啦，咁樣。但係人生係要各方面平衡噶嘛，事業關係健康。咁所以我想涉獵嘅範疇點解多元化咧？就係唔想偏袒咗一邊。我唔想大家人生唔平衡。因為我自己都係講平衡，你哋又點解學生我要咁樣做咧？我就要平衡咯。咁我所以我依家就涉獵緊唔同嘅範疇為主去做呢件事咯。係好好啊！我成日睇到你好多啲宣傳廣告咧，樣都有啊。所以我都發覺我有選擇困難症。成賴係啲導師咧，有好多唔係我自己揾嘅。依家出現嘅情況，佢哋揾你嘅。又唔好話佢哋揾我，係身邊啲導師介紹身邊嘅朋友過嚟揾我。即係覺得我做得好啊！即係我唔係淨係 marketing 啊嘛，我做好多嘢包辦晒。你係成個系統性啦，又包裝又好啦，又 work 啦，又利益到我哋嗰啲觀眾啊、讀者啊、學生啊，又利益到老師啦。咁你從中做一個好好嘅橋梁啦，你又揾到錢啊，又對社會有貢獻啊，我覺得好好咯。喺呢個過程都唔容易㗎，因為咧要去試過啲嘢㗎。即係，譬如我例如易經咁樣，喂，咁我介紹你好正啊，係我都知好正嘅，咁但係我冇體驗過，我都唔知點介紹。
咁所以好多嘢我都係會自己體驗下。例如我電話 number，我同我女朋友有轉 number 啦，風水又會根據 set 啦咁樣。咁例如我哋最近嚟緊啦，會搞一啲同一啲西方玄學有關嘅嘢。我哋都會自己去課金去試一試，喂係咪堅㗎呢啲嘢？我哋係咪真係做到你講嗰樣嘢嘅咧？如果冇嘅，相反調翻轉嘅，咁我哋就唔介紹呢嚿嘢啦，唔好合作啦。咁所以我哋喺呢個過程裏邊又都要課金咧，去試唔同嘅嘢，睇下係咪啱嗰呢樣嘢。值得推廣先推廣，咪壞咗自己嘅招牌。係啦。咁雖然我知好多嘢係控制唔到，咁但係我起碼盡咗我自己人事，喂課金試過下先，觀察大概4-5個月嘅時間先，OK 啦，我先至開始合作咯。都啱。所以好多導師揾我咧，專家揾我咧，我通常唔係一嚟咧我就即刻幫佢做，我係可以好快，但係咧我通常會揼佢哋咧，可能4-5個月嘅時間，拖長啲先。睇下你嚿嘢點先，觀察下睇下啲咩事，或者問下其他朋友嗰啲口碑啊，係啊，我都會做呢件事，都啱嘅，即係市場調查啊嘛。係啊，就唔好一湧地衝咗落去，係啦，跟住又要抽身出翻嚟。係啦，因為做 marketing 就做得好唔好唔關我事。但係依家我用自己平台，我自己嘅品牌，喂，你出事我大鑊㗎喎。係啊。咁我所以盡量避免呢件事，我都會試下啲嘢。同埋好多選擇㗎嘛。係咯。咁幾好喎！而家見你做得好順啦，你個人又成熟咗、淡定咗啦，同埋我真係好難形容你。而家嗰個 B 型咧個狀態真係好好，即係完全唔似你嘅年紀啊！我意思即係你嘅人生嘅經驗咧，突然間呢幾年咧拉高咗、拉闊咗啊！即係你係呢個係咪同你旅居有關咧？即係你嘅眼界打開咗。旅居啊，幫唔幫到你嘅事業發展咧？旅居應該咁講，事業發展就暫時未 feel 到，因為咧人生要平衡啊嘛，即係事業係一件事嚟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旅居，相反調翻轉，其實係令到我嘅事業減慢咗速度嘅。哦，佢冇令到我增快速度嘅，係啊，所以我都要諗平衡，因為平衡啊嘛。其實旅居係因為咧，我嗰時搞讀書會，實在太過顛倒啊。即係我成個人生係好少時間瞓覺啦，我每一日都係大部分時間瞓喺 office 度嘅，24小時喺 office 度咁樣唔沖涼啊嗰樣嘢，唔係好事啦當然。哇，好辛苦喎！因為想慳時間啊。哦。即係你翻去瞓覺咁，你慳即係搭車都要時間㗎。但係對健康唔好喎。係對健康唔好㗎，所以我而家要還債㗎。即係健康唔好咁，你就要之後還債。所以嗰時見到自己差唔多成半年以上咧。咁樣嘅生活咧，實在太過顛倒啊，好唔平衡啊，對健康嗰樣嘢。咁我覺得自己嗰陣時咁樣唔好啦，依家咪想追求翻一啲平衡，去探索下呢個世界。我問自己好耐嘅嗰陣時，我睇咗一本書《與成功有約》。係啦。你有講過？睇呢本書嘅時間裏邊有啲嘢啟發咗我，就係話，如果有一日我過咗身，啲朋友身邊嘅人參加我嘅喪禮，而呢個喪禮裏邊佢哋會點樣形容我咧？我並唔係想佢哋形容我就係話呢個人 sell 嘢好勁啊，呢個人談判力技巧好了得啊，呢個人哇好有城府啊等等，唔係想咁樣嘛，好聰明都唔係啊，而係想佢哋基本啦、真誠先啦。哇呢個人探索過呢個世界嘅喎，去咗100幾個國家喎咁樣，我想自己係咁樣。咁我問翻自己啊，其實我最終想去到邊一步咧？最初嘅時間，原來我細細個讀書時期咧，我記得我喺中4啊嗰時。上網睇資料，環遊世界有啲咩 plan 咧？要使幾多錢咧？點樣去嘅咧？咁我就想做呢件事喎。咁我於是乎就同女朋友講啦，喂，我想做呢件事喎，你點睇啊？咁樣一拍即合。佢都好想做呢件事。咁我哋就之後就話俾自己知啦，不如快手啦，我哋唔好等咁耐啦，等到自己發咗達之後，唔知等幾耐啊。咁不如就喺半年內就開始做呢件事啦。最終我哋係用咗半年都冇，就開始去遊歷日本啊，去馬來西亞，去唔同嘅國家咧去旅居。早期嘅時間其實我哋係去旅行為主嘅，即係短期14日，跟住瘋狂式每一日去唔同嘅地方，但係好攰。咁我就覺得喂咁樣唔對路喎，好似走馬看花，我想體驗下啊嘛，唔係想咁。咁我哋就揀咗旅居啦。咁好彩其實因為疫情好翻之後咧，好多國家咧開通翻啊，嗰個時間逗留時間長咗。我哋用旅遊 visa 去咧。日本有3個月時間，係啦，去到上年我冇記錯，佢哋多咗個 digital 嘅多咗一個遊牧數碼遊牧嘅一個簽證啊，好似可以逗留半年嘅時間。咁我亦都有去到上年啦，台灣啦，
馬來西亞啦，各自3個月，跟住仲有去咗泰國2個月啦，之後就去咗柬埔寨住咗1個月，咁啊依家就翻咗嚟香港啦。咁呢段時間唔係話好長嘅，但係對我嚟講喺人生裏邊都增加咗好多學識，因為人生唔係淨係喺書本上上堂學習唔同嘅嘢噶嘛，我仲要遊歷下。咁對事業雖然冇乜太大幫助，但係令到我眼界擴闊咗。因為我哋今日喺香港呢個地方，喺我當新蒲崗呢個地方，我哋望嘅世界永遠都係咁嘅。我當事業嚟為例啊，我哋望嘅世界咁樣嘅話，永遠做嘅事業都係呢個頂嘅啫。但係好似當初馬雲咁，如果衝咗出去，去咗美國睇睇個世界玩緊啲咩，做緊啲咩，可能我哋嘅眼界就會去到呢個位嘅咯。而將來我哋做到嘅事業、做到嘅嘢就會唔同晒啦。咁我就係咁樣諗。咁所以就去唔同嘅國家，去體驗下當地嘅風土人情啦，當地有啲乜嘢生意機會啦，我會睇呢件事咯。所以我咪就話旅居其實幫到你事業咯，間接幫到我啊，所以係啊，其實你永遠都係處於一個好高嘅頻率啊，放開個眼睛啊，打開個心胸啊，你吸收嘅嘢會唔同噶嘛，同埋你唔係咁局限，淨係喺香港噶嘛，你係。嗱，最好全世界去啦，但係起碼你頭先講全部都係東南亞，譬如日本都係發達嘅城市國家啦，咁你一定有嘢學到㗎。咁你學到嘅嘢，同埋你咁好嘅能量、咁好嘅心情，apply落你嘅事業，一定有幫助㗎。同埋你都啱嘅，你以前太攰啦，即係而家你將嗰啲攰嘅出翻嚟，然之後咧，即係等於一杯水，你滿咗啦，你點裝嘢咧？你咁咪要清空咯，倒咗先，然之後有更加好嘅嘢入嚟啊嘛。咁之後咧，你會更加一個好好嘅發展咯。我深信係咁。係啊，所以你條路係啱嘅。係啊，我以前以為覺得咧勤力就得㗎嘛，係。但係後來做咁樣。真相就係你喺個正確嘅方向裏邊，好勤力，冇錯，不斷重複做。放空咗成個人嘅時候，你會多咗時間思考，咁你會容易啲做到一啲比較正確啲嘅一啲決定。所以就係話成功唔係勤力死做就得。第一，如果你喺個錯嘅跑道上面係咁狂跑，你始終離開你嗰個目標仲遠啲。所以係揾得啱嘅嘢，然之後計劃好，然之後慢慢逐步按部就班，咁就 OK 啦。